要你學識灣仔呢個清湯腩做法，你直頭出去擺攤開檔都冇問題。今日灣仔就將研發多年嘅清湯腩嘅配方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。下邊開火，牛腩唔使切住啦嚇，成塊抌過落去。飛水嗰時一定要落啲好朋友落去飛水。事關牛魔王係好懶嘅，經常同鐵線公主搞完嘢唔沖涼，所以就一定要落好朋友啊，幫佢去晒啲牛騷味去。好，而家先整個湯料包，備晒嘢啦嘅。先準備個煲湯袋，呢度係2兩嘅五指毛肚，將五指毛肚倒佢落去，拍薑色啦，果皮一塊。蜜棗咧本來係落佢2-3隻嘅，今日灣仔孤寒啲，點解？老虎腩唔記得買1隻。重點出嚟啦，個湯鮮唔鮮就靠呢啲啦嚇。蝦皮250克，落咗料之後執埋個袋啊，順手揼埋佢落去，煲住個湯底先。牛腩啲血水出咗嚟噶啦，咁我哋沖咗水佢，揼佢煲湯，沖乾淨個牛腩都係啊，成塊唔使切，揼佢落去，順手掉幾嚿粟米落去，煲出味先。跟住冚蓋，大火煲滾之後，轉細火煲佢50分鐘。蘿蔔同番茄後落，時間到，睇佢什麼環境，唉，筷子都得入啊，好暢順啊，證明牛腩係夠腍啦嚇。將塊牛腩攞佢出嚟，放喺一邊攤凍佢，再切。牛腩撈起之後，倒啲蘿蔔落去煲腍佢。牛腩攤凍之後，我哋切佢。大塊啲冇問題嘅，切到佢厚薄均勻咁就 OK 啦。大杯酒大塊肉啊，蘿蔔唔需要太腍啊，等下個煲仲熱住食嘅。好，將個湯料包夾佢出嚟，將多餘嘅油撇走嘅。好，個煲先將個粟米、蘿蔔放喺個煲底，跟住調味一鹽百味先。呢個時候畢埋啲牛腩落去，灣仔嘅清湯腩秘方毫無保留咁教咗俾大家啦嚇。咁你哋都學唔識嘅咧，就過嚟灣仔手把手教你哋。咁都學唔識嘅，灣仔回水俾你。仲有啊，飲食要均衡，加埋幾件番茄落去，呢個湯俾小朋友飲一流，老少咸宜。最後灑啲芹菜粒上面，洋葱粒添。清湯腩咧肯定少唔到個甜料，灣仔就中意薑葱嘅，其他中意辣椒圈嘅，什麼乜嘢醬嘅入點唔啦。灣仔做菜各有所愛，番茄炒蛋咧，先炒番茄定係炒蛋先啦？呢個係冇定律嘅，反正喺屋企你中意點炒就點炒。今日灣仔就教大家嚟一個家庭版嘅番茄炒蛋。哇，三叔你啲乜嘢番茄嚟㗎？咁大個嘅，好似蘋果咁大。俾你講啱啦，我都懷疑呢隻番茄係同蘋果雜交嘅，仲大過你隻125。下邊先處理下啲番茄㗎，開著火，番茄打個十字花刀，去咗個皮佢，咁啊壓起身咧，唔使杉口啦，硬口啦。抌啲番茄落去，飛下水嘅，飛到佢好似你咁啊，有少少嘅巢皮，撈佢出嚟，剝咗皮得啦。沖翻凍水，撕你層皮，靚妹。攤凍之後就剝佢層皮嚇，好絲滑嘅。下邊將撕咗皮個番茄切下佢，切開之後中間嗰度咧死實嘅，食起身冇乜口感嘅就去咗㗎。咁食起個番茄就會絲滑好多。接住落嚟準備3隻蛋。OK， 3隻，下邊落啲底味，少許個鹽。落咗鹽之後，跟住發勻佢，發得差唔多之後咧，磨翻啲胡椒粒落去劈聲，繼續發多兩下，擺佢翻一邊備用。大家唔需要問啦，灣仔咧番茄炒雞蛋咧就先炒蛋嘅。好啦，鑊啊夠熱，熱鑊冷嘅，先炒蛋。番茄煮蛋稍為老少少都唔怕㗎，唔係炒滑蛋。接住繼續落油，唔需要洗鑊啦，拍啲薑碎落去，爆香。接住倒埋啲番茄落去。係咁意翻炒下，
番茄雖然間水分好大嘅，但係都要適當咁落翻多少水落去，咁先至有汁好鬆化。落咗水落去，冚唔冚蓋隨意。番茄炒蛋咧唔需要太早調味㗎嚇，點解咧？早調味個顏色冇咁靚。嗱，而家番茄差唔多腍啦嚇，咁就開始調味。半斤嘅鹽，3斤嘅糖啦，酸酸甜甜先好食嘅。番茄炒蛋單純番茄同蛋咧冇咁惹味嘅，一定要落翻多少茄汁。大酒樓咧就係落糖醋嘅茄汁，2斤到啊！接住撈勻佢，撈勻之後馬上賣個薄芡、琉璃芡，唔需要太緊。接住倒埋啲蛋落去，撈勻佢，撈勻之後馬上出鑊，灑上靈魂葱花，大功告成。哇！呢一份番茄炒蛋，啲汁撈飯我可以食3碗啊！食咁多做乜嘢啊？食肥咗啊！咖喱餅又少2啖啊！夠！呢個番茄炒蛋啊，酸酸甜甜，又好鬆化，營養豐富啊！多啲煮俾小朋友食啊！灣仔炒靚味，生活好滋味啊！堂室千祈唔好去散啦，一去散啦，散仔強屋企隻喵啊都唔食啊！哇，又糖質又豆豉，怎麼搞呢？今日你老表我就整個豉汁浸糖室，糖室提前處理好啦。點樣切呢？切金錢片，斜刀切，切到佢一隻手指咁厚就 OK 啦。開火，首先較個豉汁鍋底，煲個夠熱啦，落啲油落去潤一潤佢，跟住倒埋啲蒜蓉、豆豉，落去爆香，慢火爆啊，爆到佢香味揮發出嚟之後，再落醬。咦，老表，點解你冇落薑嘅？唉，所以而家還你老表有所不知咧，糖室係忌薑嘅，一落薑就翻晒啦，臭泥氣味啊，成煲嘢你吔啊！哦，這樣子，蒜蓉啊爆到金金黃黃啦嚇，發揮香味出嚟之後，我哋落醬1斤嘅海鮮醬，半斤嘅蒜蓉辣椒醬，適量嘅老契媽，1斤嘅蠔油，繼續爆香啊！呢個時候落翻啲花雕落去，去開佢，想個鮮味啲嘅，落半斤嘅魚露，1斤嘅生抽，哇，間屋都香晒啦喎！香咧，流口水咧。呢個時候拍埋啲果皮絲落去，係時候落水啦。等佢煮滾先。咦，老表，今次真係好似冇落雞粉喎。咁你就估我冇到啦。糖室咧，我哋落啲底味落去，撈撈佢，半斤嘅鹽，半斤嘅雞精。嗱，老表，雞精啊而家先落，接住1斤嘅生粉，嚟撈勻佢。好，而家滾起啦。之前咧有個豉汁蒸魚頭嘅視頻，有粉絲話我嘅豉汁蒸魚頭會鹹，咁佢就錯啦。時間我落咗海鮮醬，就唔需要落糖啦。海鮮醬係偏甜嘅嚇。滾起之後，閂慢火，輕輕咁打翻少少嘅生粉芡落去，等佢弱啲嚇，唔需要太多嘅，有少少嘅黏稠度就得㗎。跟住開翻大火，大滾起之後，倒啲糖濕落去，啱唔啱浸個面就得啦。想佢惹味啲嘅，落翻啲辣椒圈。哇，落這麼多辣椒落去，想辣死人麼？呢啲菜椒嚟嘅，搭色嘅啫，冇嘢辣嘅。滾起之後，浸佢2分鐘。就 OK 啦，隻煲仲有餘溫嘅。好，夠鐘，老表斟酒啊，開油。哇，睇落都好似好正喎。咁精浸個糖室啊，肉質 Q 彈嫩滑，豉汁味濃，認真惹味啊！灣仔做菜各有所愛，中意食大腸嘅朋友，千祈唔好洗咁乾淨啊！洗得太乾淨啊，就冇咗呢隻靈魂嘅風味啊！炒大腸咧，相信大家都食得多啦，但係蒸大腸，你哋有試過未咧？今日灣仔咧就教大家做一個紫蘇豉汁蒸大腸。大腸咧，灣仔咧係咁樣沖下水，斬好件，已經處理好啦。接住落嚟開火燒水，飛下啲大腸先。好啊，水滾，落啲好朋友落去，拍啲大腸落去。大腸一飛水唔需要太耐㗎，7成熟 OK。正式係滾水淥豬腸嚇，2頭熟啦。嗱，而家有多少定型嘅啦，接近有7成。倒佢出嚟，沖翻凍水。呢個時候，我哋鏟嘅豉汁，鑊啊燒熱啦，落入蒜蓉豆豉，拍佢落去，
慢慢火爆到佢，爆香之後啲野生椒落去，有野生椒啊，野味好多嘅。接住半斤嘅海鮮醬，半斤嘅桂林辣醬，1斤嘅生抽，1斤嘅蠔油，繼續慢火炒啦。呢個時候撒啲好朋友落去，係時候落返嘅1斤嘅雞精。我啊擔心啲粉絲話我鹹冇落糖，而家喺度鄭重咁講俾你哋聽，落咗海鮮醬，海鮮醬係偏甜嘅嚇。喂，成間屋都香噴噴啦！哇，真係成間屋都香噴噴喎！嚟啦，開飯你就走返嚟，鑊鑊都係咁嘅，報餐啊嘛，次呢個時候將個豉汁倒佢出嚟備用。好，大腸就沖凍咗啦，咁我哋咧用廚房吸水紙吸水㗎，吸水咧盡量吸乾啲，咪把它蒸出嚟咧成塘水，可以養得魚。將之前剷到嘅豉汁倒佢落去，接住撈勻佢，感覺色水唔夠，老抽嚟炒。好，繼續撈勻，撈勻之後拍佢2羹生粉落去，繼續撈勻，撈勻之後落多少花生油落去，封一封佢，係時候落埋啲紫蘇，繼續撈，撈勻之後排啲，最後撒啲紅椒粒落去，襯下個色，咁啊靚仔好多啦。好啦，水滾落鑊啊！拍佢落去，冚蓋，全程大火3分鐘，時間到3分鐘，開蓋。哇，3分鐘就熟啦，食唔食得㗎？3分鐘仲未得啊！我驚住你啱雙嗰棚假牙都掹出嚟啊！最後撒上靈魂葱花，大功告成，開飯啦，靚妹！嚟啦！咁英整個大腸啊，豉香味濃，野味十足啊！掂，灣仔做菜各有所愛。